食嘢食到咁嘅款，仲會掉到咁鬼細咩？咁人哋忍唔住啊嘛。哇！大鑊，係佢哋全部食緊香口膠啊！因為我聽唔到咧。牙子啊，你睇下，係咁朝早嗰個傻佬啊！盲波你係麻煩有，去到邊就麻煩到邊。嗨，喂，發姣啊！我係要啊。佢咁鹹濕，你唔驚嘅咩？係男人都鹹濕噶啦，佢係女人都啱嘅喎。有邊個女人好得過我啊？佢冇錢喎。嚇！漢堡包，漢堡包，唔好走啊！漢堡包，你中意？我好中意。唔使咁猴擒嘅，今晚就屬於我哋噶啦。你嗰邊，我呢邊，跟我嚟。對唔住啊！快啲啦，喂！嚟啦！得埋啊！表妹啊，我哋一到日本就馬上結婚，生兒育女，盲波你嘅衰人就永遠喺我生命中消失啦。盲波一定會嚟揾我嘅。好難啊！我哋而家係海中心啊，佢揾到你，除非佢識飛啦。係啊，表哥保護我。冇問題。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嚟做咩啊？你唔陪你嗰6個女人度假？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你快啲消失啦！唔好阻住我同表哥度假。喂啊！我聾咗啊！我同你講真，乜嘢你都扮聾㗎啦！你想我翻去，除非約法3章啦。第一，以後唔准識第二個女人；第二，唔准見第二個女人；第三，唔准望第二個女人。係啊！死啦！我聾咗啊！我真係聽唔到你講嘢啊！扮嘢算數啊！咩啊？死鬼佬！如果唔係我表妹喺度，我家傳嘅豬口龍爪。